大家好，我係阿 Freen 啊。Hello， 我係 Piano 啊。係啊，阿 Freen，我哋又好快啦，由40幾歲又跳翻嚟50幾60歲喎，係咪啊？我哋呢個星期又要翻嚟50幾60歲啊。但係我哋上次講關於咧，有啲人咧就會提早收經喎。你記唔記得啲資料啊？我記得其中一種咧就係遺傳咯，因為咧譬如阿媽佢係早嚟經，咁啊會早收經，可能你都會似媽媽咧係早嚟經又早收經噶噃。咁同埋咧，其實咧呢個又唔係一定嘅，不過其中一樣嘢令到我哋女性咧係可以咧喺收經嘅過程入邊咧做得較好嘅咧，其中一樣嘢咧就係我哋要保持健康嘅生活。係你成日都要勸我嘅，就係勸我要運動啊！係啊，運動好緊要啊，因為我習慣好鬼懶噶嘛，係咪？你懶唔懶啊？係啦，你會唔會同我一樣咁懶啊？咁另外咧就係其實咧食物啦，健唔健康啦，咁同埋咧就係你有冇食 supplement 嘅習慣，呢個都好緊要。係啊，仲有一樣嘢，好容易令你好似癲咗咁嘅，就係你嘅情緒嘅壓力啦。冇錯啦，因為情緒壓力導致到我哋有壓力荷爾蒙喎，咁佢又會影響我哋嘅內分泌啦。冇錯。咁但係頭先我就特別想翻講一個話題，就好多時我哋會講嘛，賴我哋冇辦法啦，因為阿媽係咁，即係遺傳學啦咁啊。但係我想大家咧學識咧一個新嘅名稱，咁呢個叫做表觀遺傳學。咁呢個表觀遺傳學係想講咩俾我哋聽呢？就係話我哋雖然天生係有好多個唔同嘅基因存在，但係唔係個個都會發揮喺我哋嘅身體入邊嘅喎，視乎我哋嘅生活方式嘅喎。咁啊，上次記唔記得 Piano？你可唔可以解釋下俾我哋嘅聽眾？係啦，咩叫表觀遺傳學係嘛？不如用我個名去解釋啊！嗱，大家都Piano 鋼琴啦，係咪？大家知道鋼琴上邊係咪有黑色嘅琴鍵同埋白色嘅琴鍵啊？有陣時我哋就會撳白色，有陣時我哋就會撳需要嘅時候先撳黑色，係嘛？嗱，如果表觀遺傳學裏面咧，其實即係話，如果我哋嘅生活得好，例如咩生活得好啊？我有足夠嘅睡眠啦，減少壓力啦，同埋食多啲健康嘅食物啦，又有食 supplement，又有做運動嘅話咧，咁其實你經常撳咧，只會撳着白色嘅琴鍵，就對你身體好嘅。好啦，但係你好曳喎，好似點啊？唔肯做運動啦，或者好懶做運動啦，甚至乎我啲朋友咁，中意食乜就食乜，幾肥膩都食落去，幾炸嘅都食落去嚇。咁呢啲咪曳嘅食物咯，即係撳到啲黑色咯。係啦，咁就會撳到黑色嘅琴鍵啦。咁黑色嘅琴鍵就等於好似你一撳着咗，你成個家族裡面嘅遺傳咁樣啦。唔好嗰啲，佢就會爆發出嚟啦。係啦。咁所以如果你唔想撳到咧，你爹哋媽咪或者你家族裡面嗰啲唔好遺傳俾你嘅嘢嘅話咧，咁你就要健康啲，咁就一路白色嘅琴鍵會着，黑色嘅琴鍵就唔會着啦。係啦，所以健康嘅生活方式咧，你選擇嘅話咧，你就可以避開咗你真係天生有嘅一啲 DNA 咯。冇錯啦，所以瞓得好啦，食得好啦，又要運動啦，又要喜樂啦，又要積極啦，咁係啦，所以都好奇妙。不過我哋又要面對現實嘅，無論我哋點樣做好佢啦嚇，我哋只可以延遲更年期嘅最後停經，係啦，咁但係就唔可以永遠都唔發生。我想永遠都唔發生㗎，不過唔得嘅，因為我個個都係人類啊嘛，我哋唔係機械人啊嘛，係咪？係啦，所以拖到50幾60歲差唔多㗎啦。可唔可以拖到70、80歲？好似有啲研究講咧，佢哋係係啦，有一啲幹細胞擺翻落去我哋嗰個卵巢，可以令到個卵巢咧係回復青春喎。係咪啊？唔係嗱，60幾歲都得。嗱，個關鍵係淨係個卵巢啊，定還是包括我個樣先？咁個卵巢就製造呢一個雌激素啊嘛，咁啊變咗啲雌激素咪多翻咯。哦，但佢研究得嚟嘅，會唔會已經100歲啦？暫時60幾歲。OK，咁所以可能會發生㗎，唔知㗎。好啊，咁即係證明我哋更加要保持健康，唔係邊有咁長命睇得到啊？係嘛？咁但係我哋又要明白咧，就係更年期咗之後，停經啦。我哋而家要面對一樣嘢咧，我哋要積極做好佢，就係三高。唉，嗰個雌激素一降低，跟住三高就會嚟啦。冇錯啦，呢個係女人一個叫做咩咧？一踏入50歲啊、60歲，甚至乎我有啲朋友咧40歲開始已經係啦，三高。
係啊，所以咧呢個咧大家真係要重視。咁啊，我哋要明白嘅，即係我哋嘅雌激素咧，咁佢一降低咧，原來咧佢就會將我哋啲脂肪嘅位置轉移啦。原本嘅脂肪咧就喺啲 hip 位啊嗰啲啦嚇，係啦，本來多啲線條係啊，但係咧就係冇咗雌激素之後咧，停經咧就嗰啲脂肪咧原來會走位嘅喎。係啦，點解唔喺上邊嘅？走到去我哋嘅肚度喎，咁啊表面都 OK 啦，但係會走到去我哋嘅內臟脂肪度啦。喺內臟脂肪咁樣咧，就會導致到我哋就好容易有三高啦。個肚腩又會大咗啦，連個 hip 位都會大咗㗎。係啊，呢啲就真係最難搞嘅嘢啊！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叫做代謝嘅情況啦，即係中文點樣去形容咧？代謝嘅情況咪真係其實有三高咯。令到你身體咧每一樣嘢咧都緩慢晒落嚟，脂肪咧越來越積聚得多，你又唔能夠好好咁樣咧正常去運用咗你嘅脂肪，咁佢唯有就係積聚喺你嘅肚腩同你嘅 hip 嗰度啦，即係座圍嗰度啦。係啊，所以女士們嚇，超過50歲去到差唔多60歲，你記住咯，已經拖咗好耐啦，咁啊停經啦，咁就會發生咧就雌激素非常之少，雌激素一少咧咁就脂肪就轉移走咗啦，咁啊跟住咧就會有三高。喺呢一個波蘭嘅大學，咁佢哋咧就係做咗呢個研究。咁佢哋咧就係發現呢個係會發生嘅，而我哋特別要留意咧就係嗰個內臟脂肪。咁變咗我哋唔想有呢一樣嘢，我哋可以點樣做咧？咁佢話因為嗰啲內臟脂肪同普通脂肪唔同嘅喎。嗱，普通脂肪咧就一嚿嘢咁啊，攤喺度啦嚇，簡單講嚇，享受生活啦咁。但係內臟脂肪。你知唔知喺邊啲位置啊？就唔係表面擠唔到嘅，喺入邊嘅。即係你有冇見過有啲人嘅肚腩咧，好似個波咁突出嚟嘅，係啊，好硬嘅，冇錯。咁其實佢入邊就有內臟脂肪啦，佢嗰啲肝啊、胃啊，即係全部咧就有俾脂肪包住晒。冇錯啦，咁變咗令到佢咧就有一啲難題，唔係淨係窒息咁簡單啊！嗰啲內臟脂肪咧，原來好似一個器官咁咧。就係會釋放一啲物質出嚟㗎，好明顯一定係差嘅物質啦。係啦，我哋睇下佢釋放嘅物質影響啲乜嘢咧？咁啊，唔講咁複雜啦。咁第一，佢就會釋放啲物質，就係影響我哋增加炎症啊，即係發炎啦。係啦，咁跟住咧，佢會傷害血管啊，即係令血管好大機會會硬化啦。係啦，咁跟住咧就佢好容易有呢一個血栓啊。即係塞住啦，冇錯啦。咁跟住啲血咧就會收窄啊，血管收窄啊。你仲唔要通波仔？即係啦，就條路就咁樣行噶啦。咁所以心臟病同埋糖尿病咧就嚟緊噶。所以咧，一踏入50歲至到60歲咧，呢啲情況係好老實講係唔容易改善嘅。係，主要就之前改善咗咯。冇錯嚇，我淨係經歷過去嘅一年嚇。我上次講過㗎啦，我唔介意同大家講，我肥咗10磅有多，真係好似你話齋，哇嗰個肚腩咧開始頂住啦，即係瞓覺嘅時候個肚腩都唔會咁容易平落去咯。所以係需要真係咧一個去到呢啲年齡咧，或者其實我嗱講真，我唔覺得應該50、60歲先做，其實應該40歲開始應該要做。係啊，咁咧你瞓覺嘅時候咧，因為醫生都有講嘅。嗱，如果你想知嗰個人係真肥啊定假肥咧，瞓覺嘅時候你睇個肚腩有冇脹出嚟。如果你瞓低咗個肚腩仲係脹起嘅咧，哇！你必定啲裡面嘅內臟脂肪已經好多啦咁。咁啊，最近咧我哋就認識一位朋友啦，咁啊佢都好好，佢坦誠講俾我哋聽，佢就係心臟出咗事啦，咁所以啲血管咧就係收窄啦，咁跟住咧就係發現啦，咁跟住咧就係醫生咧就要幫佢通波仔啦，但係個關鍵係佢以為處理咗啦，咁但係1年後咧再去 body check 咧就發現通波仔嗰啲支架冇事喎，冇支架嘅地方咧有累積翻咯，咁所以醫生同佢講咩啊？再做手術，再整支架啦。咁
就係痛波仔啦。係啦，咁所以你會發覺到咧，就係呢個係好似不停會發生啦。係啊，嗱你諗下條血管咁長，我上次通咗呢一度，個支架唔會咁長噶嘛，係咪？只會好短嘅啫嘛。咁你上次通呢度，出年通呢度，後年通呢一度，我其實咧喺度想像咧，咁你成條血管都變晒支架咯，你明唔明啊？係啊，係啊，咁啊想同大家去講咧，今日嗱，我唔知你睇唔睇落去啦。係好關鍵，同大家去講點解會發生呢一樣嘢。其實可以晨早預防嘅，咁但係冇去預防嘅話咧，就條路就咁樣行。咁呢個問題係咩咧？就大家去明白啦嚇，我哋要熟悉一個荷爾蒙。一個荷爾蒙，一個就夠。係啦，嗱，荷爾蒙係咩嚟㗎？荷爾蒙就係其實傳遞信息嘅一個物質咯。啱啊。OK，咁呢個物質係咩咧？胰島素。Piano 通常啲人去驗血咧，咁佢哋會驗啊，驗係咪血糖啊？驗血糖咯，但係唔會驗胰島素咯。係啦，呢個就係嗰個關鍵啦。個血糖咧就係控制到嘅，咁係咪一個數字咯？咁但係佢要 keep 住呢個數字咧，咁原來嗰個胰島素咧就係要經常測試你嘅身體咩情況嘅喎，咁佢就 keep 住嘅喎。如果你嘅生活習慣咧就係例如好中意食澱粉質嘅嘢啦，即係粥粉麵飯四大發明啦，冇錯啦，仲有糖分啦，咁嗰啲嘢啦就係咁，你嘅血咪即刻會有好多血糖咯，冇錯。咁你有好多血糖咧，原來個血管咧就想撳翻佢喎，將佢輸送翻入啲細胞度。咁所以我哋嘅胰臟就製造胰島素咯。咁跟住咧就係輸送翻佢哋入啲細胞。啱啊！咁啲細胞咧咁可以用到能量咯。冇錯。但係如果一個人不停咁樣食，即係好似頭先你所講，有啲朋友咧就諗都唔諗嘅喎，咩都食嘅喎，係咪？不停咁樣食嘅話咧，原來咧就開始咧就會有一種阻抗產生。阻抗啊？點樣阻咧？同點樣抗咧？就係啲細胞話我已經好飽滿啦，充滿血糖。咁跟住咧就係啲細胞已經好滿啦，爆晒啦。即係啲血糖已經足夠晒啦，咁佢又唔運動噶嘛，佢冇用出嚟啊嘛，咪塞晒喺度咯。咁跟住咧就係胰島素話唔得喎，血糖太多喺血度唔得噶喎，要入細胞喎，咁佢咪唔聽佢話咯，唔開門俾佢咯，咪同佢鬥咯，咪即係叫做阻抗咯。咁所以胰島素咧揾多幾個胰島素大隻佬嚟，咁跟住咧就係逼開道門，踢門，塞啲血糖入去。咁咪處理咗咯，咁我哋嘅血入邊咪冇乜血糖咯，咪 OK 啦，又正常翻咯。但係咁樣會令胰臟好攰喎。係啊，佢咪成日要揾好多大隻佬咯，佢要製造好多咯。咁呢個難題係乜嘢咧？就係當你嘅血糖仍然係正常，不過正常，你而家需要好大量嘅胰島素去 keep 住佢正常。哇！呢個就係最大嘅根源，即係話個胰臟咧，可能要釋出咁大量嘅胰島素，先至可以控制到個血糖咁。係啊，以前係咁多，以前釋出只係咁多，跟住控制咁多，但係而家要釋出咁多，先可以控制到咁多。冇錯啦。咁當個胰臟開始好攰咧嚇，因為真係製造好多噶嘛，好多人不停咁食嘢噶嘛，係咪一日三餐唔止嘅喎，仲有零食咧嘛，所以變咗咧個胰島素成日都係做嘢咧。個胰臟好辛苦，咁有一日咧，佢罷工，一係咧就起碼佢會製造能力弱咗，咁我開始弱咧，變咗就唔夠咁多胰島素咯喎，咁個血糖咪控制唔到咯，咁所以你一驗血咧，個血糖升咗啦，唔合格咯，係啦，窄界啦咁樣。所以咧，我發現咧好多30歲嘅朋友咧都嚟同我講咧，我個血糖好高啊！我係30歲啫喎，咁大家可想而知，而家一般你喺坊間可以食到嘅食物咧，嗰種精製嘅情況咧，比以前我哋嗰個年代更甚啊！冇錯啦，咁樣精製食物係一個好大嘅主夫和手啦。係，冇錯。好啦，翻嚟啦，大家而家明咩叫做胰島素阻抗嘛？原來胰島素阻抗咧就係罪魁禍首，導致到有啲血管又會塞啊，跟住有好多地方又會硬化，咁好多問題嘅。咁所以喺三高之中咧，原來呢個階段，如果你識處理好佢咧，你後着嘅嗰啲疾病咧就可以預防咗嘅，唔使發生。冇錯啦。
咁所以大家明白咗呢一樣嘢，就係話，如果我哋係希望改善嘅話咧，我哋就要去學習處理呢個問題咯。咁呢個的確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嚟嘅喎，但係嚟到呢個階段裡面，係我所知係仍然可以逆轉噶嘛。但係你要明白啦，我哋女性咧就係嚟到我哋嘅更年期啦，咁啊停經啦。咁啊，我哋已經咁慘啦，我哋嗰個雌激素好少啊嘛。係喎。但係原來當有胰島素阻抗好高嘅胰島素咧，我哋會再少啲㗎。剩餘物質都更加少。咁男性咧，佢嗰個雄激素咧，睾丸素咧又會跌嘅喎。咁咪即係雌激素同睾丸素同時會向下跌咯。冇錯啦。咁我咪乜素都冇晒。同埋呢個胰島素高嗰陣時咧，又係會影響我哋嘅身體咧，係製造更多嘅壓力荷爾蒙。壓力荷爾蒙又會幫我哋製造多啲喺個肚腩嘅脂肪啦。唉，唔怪得知啦，隨住年紀嘅增長咧，肚腩都越嚟越大啦。冇錯啦。所以我明白見到好多 auntie 點解啲手腳咧好幼嘅喎，我都唔及佢咁幼喎啲手腳，但係咧個肚腩咧同個座圍就會好大咯。但係你冇發覺到，當醫生幫你檢查，佢會驗血，佢會驗乜嘢咧？就係血糖咯，好正常啊。佢會唔會驗胰島素？冇乜點聽過啊。你有冇聽過啊？你做過㗎係咪檢查？有冇驗呢一個胰島素？冇驗呢個胰島素喺下邊，唔該你死 no。咁啊，我哋會知道啦。咁佢係冇驗到嘅。咁所以係錯過咗嗰個階段啊，就係當我哋嗰個血入邊嘅血糖仲係正常，胰島素開始飆高咧，其實呢個階段逆轉係最好嘅。但係個醫生唔 check，咁你咪唔知道咯。佢唔知道咪唔會去處理咯。所以教識大家驗血，你一定要驗你究竟胰島素會唔會太多。咁我係咪真係兩樣我都應該要驗啊？當然啦，係啦。而家驗遲唔遲㗎？我估應該唔遲㗎，嗬？未遲嘅。咁啊，其中一個方式咧，希望大家咧就係將呢一個胰島素降低啲咧嚇，你驗未驗都好啦，你降低啲係咧就係用斷食啊。咁168都得㗎，因為168意思就係16個鐘頭，你係可以胰島素唔使做嘢，食液體，所以我哋嘅胰臟唔使做嘢，休息，咁佢咪低咯，啱，只係個8小時你食嘢咁咪高下咯，咁所以呢個就係最簡單嘅方式，冇錯。咁當然亦都可以點啊，24小時斷食啊，36小時斷食啊，48小時斷食啊。你講緊我喎，今日做緊，所以個關鍵你要 check 下你嘅血，你嘅血究竟你嘅胰島素高唔高？冇錯。咁你就知道你要點樣針對，因為嗰樣嘢咧就影響另外嗰兩高。我哋成日都話3高啊嘛，其實佢就影響到佢。我哋不如下一次我哋再講。好啊，咁我哋下次再繼續嚇，因為我而家做緊36個鐘頭啊，個效果好好噶，個肚腩冧翻嘅。咁我哋下次見啦，好唔好？拜拜。